早晨，今日係第7日啊！我件衫一樣啊，都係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喺度食早餐啦。今日嘅營地咧落住雨啊，係啦，不過應該唔影響我哋去旅行嘅。呢個係出面嘅車外嘅風景。要開俾你睇啊！好，出面凍唔凍啊？依家好多露營車喎，呢度今日有。出發啦！今日好大雨喎。第幾日啊？今日第7日啦，應該已經係啦。咁咧，我哋要揸1個小時40分鐘，或者係要2個鐘啊。因為我今日揸得比較慢啲。咁啊，去到下一個城鎮叫做維克，即係有個飛機殘骸喺嗰度。係啊，不過飛機殘骸其實離個鎮咧都幾長距離嘅話，所以咧其實係就咁去幾難去到啊。係啊，今日咁嘅天氣。係啊。咁跟住我哋就依家一路揸啦，去到之後咧，我哋去咗超級市場度補給少少先，跟住食埋個午飯，跟住咧先再繼續去到冰島南部最出名嘅黃金圈嗰度，就去睇一啲地熱相關嘅一啲自然景色啦。我哋去到呢個地方咧，啲嗰啲雨區又唔同晒啦喎，啲草好黃好綠喎，呢度好靚啊！即係有啲瀑布仔。呢個山咧好奇特嘅啫，係咪？頭先我經過呢度見到有個聯合國教科文組織 UNESCO 嘅牌喎。左手邊有啲瀑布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個機影到啊！左手邊有啲瀑布啊，由高山流落嚟啊！都好多瀑布嘅呢度，好多瀑布。因為雪山咧啲冰開始融啊，係啊係啊，跟住就好多水㗎啦。而家影到啊，前面嗰啲都係嘅，一條條嗰啲都係嘅，好高嘅嗰啲。你行近啲就影到嘅就。我哋咧揸咗個零鐘之後咧嚟到近住維克㗎啦，呢個就有20零公里就到㗎啦。呢度咧係1小時嘅啫，又出現翻藍天啦喎。係咪好靚咧？同埋呢度嘅地形咧，你都唔知嗰啲係泥定係灰啊，有啲一個個山丘大起咁樣樣嘅，係啦。不過感覺就好荒蕪啦，好似月球表面啊！係啊，原來定係火星咁樣樣咯。兩邊咧都係嗰啲黃色嘅草，同埋同之前嗰啲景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嚟到 Fake 啦，前面咧見到紅色頂嗰個教堂啦，我哋嘅車泊咗喺超級市場隔離，我哋去補給先依家。咁啊，難得有啲陽光喎依家。依家酒店，依家係啊，就係望住呢個靚景咯。哇！呢度有啲冰島嘅朱古力賣，我哋買啲做手信啊。咁依家咧，我哋買啲杯麵啦，仲有啲咩嘢賣喺度？都係啲糖果，我哋買啲嘢食喎。依家係唔係買糖啊？買啲食得嘅正餐嘢喎。今晚嗰間我睇有冇微波爐？有 kitchen 嘅喎，今晚我間我睇睇先。我哋今日午餐咧係豐漢富嘅堡包啊，啱啱喺超級市場買嘅。係啊！呢度個景喎，可唔可以教大家睇下？呢個哇！呢個景咧就係有幾嚿石。我哋又行緊一個黑沙灘啦，啲沙真係黑色嘅。香港都有個地方係黑色嗰啲沙。澳門咪有咯。係啊，龍鼓灘都黑色嘅。嚇？龍鼓灘都黑色嘅。龍鼓灘都黑色嘅。係啊，咁呢度行出嚟咧，就係望到好大浪啦。然之後咧，海邊嗰度咧有幾嚿石頭喺個海上面嘅。好，依家天氣如何啊？而家又落翻雨。係啊，咁我哋跟住就要去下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去前面嗰個教堂啦。啊，依家落雨喎，最衰啊！頭先冇落雨嘅，落嚟嗰時。嚟到呢個維克比較出名嘅地方啦，就係教堂啦。不過今日教堂唔係星期日啦，呢度冇開啊。冇開。咁就係一座紅色頂嘅教堂咯。係啊。個環境好靚啊！呢個位咧其實已經係呢個鎮嘅山頂㗎咯喎。山頂。係啊，我哋如果望下咧，前面就係個小鎮啦，跟住離遠就係嗰個海灘啦。好，大家離遠見唔見到個瀑布啊？就係今日咧另一個目的地啦。咁我哋一陣要行上嗰個山嗰度咧，然之後睇瀑布嘅。咁我哋架車咧已經泊咗喺度啦。要行樓梯嘅喎，得唔得啊？好高個級樓梯，你睇下。跑步諗住。哎呀！呢度咧有條好長嘅樓梯啊，係上去嗰個觀景台嗰度嘅。而前面望到咧啲氣勢幾磅礴啊！係啊。嗰啲水花。粉粉聲啊，已經。啊。呢度好多遊客。係咩嚟㗎？彩色嘅。哦，彩虹啊！係啊。呢個你望到彩虹啊，係啊。彩虹啦，影耐啲至睇到㗎啦。見唔見到？
本地嘅普通話。哇！啲人企到好近喎，係咪啊？夾個小朋友係啊，濕晒啊！依個咧，依個先濕啊！依個哇，係濕晒啦。好，唔緊要嘅，好快吹得乾嘅啫。哎呀，我哋依家咧行上個瀑布上面啦。係啊，計下幾多級樓梯啊？3、4、6，差唔多到啦。應該有400級啊！呢度係啊。上面啊，我嚟咗望個景都幾靚喎！呢度睇下嗰個瀑布先，冇咗我哋腳踩嘅。哇！有高喎，瀑布原來。喺呢度啊？唔好望下低喎。都唔係佢有啲嘢包住嘅。呢度有條路行㗎，去到另一個瀑布嘅，即係上游呢個瀑布。哦，哇！我哋依家4點半左右咧嚟到間歇泉啦。睇下呢度最出名咧就係呢個間歇泉啦。會噴嘅。係啦，咁咧就上次我哋喺流山人都見過嘅，不過我記得冇咁高啊。睇啲相呢度話好高嘅，唔知係咪真係咁高咧？咁呢度係地熱都有，所以咧就會有啲蒸氣啊、溫泉。而家就陽光普照啊！好大陣味係咪？啊！啲硫磺味啊，嗰啲溫泉噴出嚟嘅咧，好濃烈嘅味啊！誒，嗰啲水咩顏色㗎？石灰水嗰係啊灰色嘅。係啊，呢啲咧，呢個有啊，呢個清楚啲啦。啲磚咧，隔離嗰啲哦幾多度啊？呢度寫住個牌。 80至100度。哇！可以煲雞蛋。一定得啦，但係哇！依家突然之間呢啲煙多咗好多喎。飆上係啊，哇！哦，伸手不見五指啦已經。係咪就嚟噴咧？會唔會究竟？係啊。啊！係咪啲地殼活動嚟到咧？其實佢架車喺度，後面嗰啲唔係地震聲嚟㗎喎，後面有架車喺度硬係㗎。即係咪咁樣掘多個窿出嚟，就多個間歇泉喺度？我哋依家好多人喺度咧圍觀啊，睇下幾時噴啊！係啊，舉呢個手機。如果係新城市廣場就可能踏正啊，踏到噴一次嘅。呢度唔知幾時噴一次咧？你 stop 佢先啦，而家。而家可能隨時噴㗎喎，我驚錄唔到喎。黑曬啦！嗱，啲煙吹多咗啦，咪大風咗依家。哇！喺呢度係另一個啊！嗱，而家噴緊啦，呢度好多煙啊，係啊，係咁慢慢噴上嚟呢度。會唔會高嘅咧？再，睇下會唔會高咗啦，高咗啦！啊，你睇下我右手邊，而家呢度噴緊，而家慢慢咁噴上去，一陣可能噴到10幾20尺㗎喎。哇！好似不斷咁煲水啊！呢度係嘛？咁煲啊！我哋話突然之間有大煙咗係咪啊？大煙咗就應該係一個信號嚟嘅，就差唔多咧又要噴啦。就夠時。呢度其實有幾個泉眼嘅呢度啊？係啊，1、2、3，起碼3個呢度。冇啊，掘一個窿就有一個泉眼咯。係啊，因為個底下嗰度啊掘得好多喎，嗰度啊，係啊，都仲有喎。全部都係㗎嘛。我哋咧又翻嚟呢個噴得最勁嗰個啦，你嗰邊可能好啲啊？睇下佢幾時又再噴過嘅喎。今晚嘅營地咧就叫做 Uffnet， 係啦，應該係咁讀啩。呢度有充電站啦，有啲叫做佢叫 cottages， 有啲屋仔啦，跟住咧亦都有幾個營地嘅位㗎，係啦。咁有啲又要插電啦，有啲就唔使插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係黃金圈裏面咧近雪山嘅地方啦，所以我見到側邊咧都有好多冰啊，未融㗎。然之後營地咧就有個佢唔可以叫廚房啊，因為要寫住 Do not cook in here， 係唔俾煮飯嘅。不過洗碗啦、煲水咧就可以喺度做嘅。咁另外有啲洗衣機啦，有啲台凳俾大家坐下啦。同埋呢度最好嘅地方咧，
就係出面有個熱水池啊，俾大家咧可以浸嘅。佢聲稱咧就話唔係聲稱，有極光嘅時候咧可以浸住喺度睇極光嘅。咁呢度離遠就望到個好靚嘅景啦。咁啲水我啱啱都試過嘅，係熱嘅，係熱嘅。我哋已經又煮緊晚飯啦。等我睇下爸爸整緊啲咩餸先。等等，今日有咩餸食啊？今日有呢個麥樂雞啦、火腿啦、沙甸魚啦、菜差唔多整好啦，夠晒淋啦。喺頭先嗰間檸檬超市啊，係啊，波蘭嗰度買嘅。係啊。今日天氣咧OK 嘅依家，係啊。咁啊，我睇個極光指數得1.7咋，即係冇乜機會睇到噶啦。就算啲雲散開咗，係都冇乜機會噶，係冇辦法啦。唉，呢個真係大自然嘅嘢。係啦，我哋咧好快就煮完飯啦喎。咁啊，我哋睇下今晚有咩餸啦。係有呢個麥樂雞。啊，係咪最後噶啦？食其實好大包咁咪。唔係，仲有啊，火腿炒蛋。跟住呢個菜，等，哇！呢個係呢個都唔係西山菜係嘛？苦啲嘅，係啦。咁今日我哋個晚飯嘅景色係點樣樣㗎？隔離係一架車。好啦，咁好啦，咁啊可以望下天窗嘅，天窗係有少少藍色嘅天空啦，加啲雲。